家早晨，今日係6月3號端午節假期。咁而家咧就8點47分。呢個位置咧就係麥理浩徑第10段掃管笏嗰個位置。呢個木艇咧下底呢條斜路落去咧就可以去到黃金海岸。今日咧就我會喺呢度出發啦，咁就行去千島湖嗰個方向。啲田照得好犀利，夏天嘅序曲。呢個水閘對住嗰個位咧，係麥徑嘅 M191。頭先喺個艇上嚟冇幾耐咧，係 M192。咁現在係逆行麥理浩徑第10段。頭先就過咗 M188 個牌啦，前邊呢度咧就引水道嘅盡頭嚟噶啦。我會繼續行麥徑，喺呢度要落翻去，跟住呢個壯士嘅標誌。好嗱，呢個位咧，如果去睇千島湖嘅朋友咧，應該都曾經經過呢個位啦。下底係掃管笏村啦，呢個位就係麥徑 M187嚟嘅。頭先喺引水道咧就降咗落嚟呢一度。咁而家海拔咧就大約50米度嘅。咁喺呢度上翻去啦，麥徑就。天氣潮濕咧，都會聽到呢啲咁嘅叫聲㗎啦。上返嚟，海拔69米。呢個位咧就係一條小堤壩，轉右咧就可以去大欖涌水塘嗰個主壩嘅。去過千島湖嘅朋友咧，都好熟悉㗎啦，條路應該係繼續上啦。呢個斜路呢個彎位咧，就係麥徑 M186啦，海拔75米。呢啲位置咧，其實喺個大欖涌水塘都幾靚㗎啦。嗰個山就圖灣洞啦。呢個位咪見到嗰度有棵樹，有個倒影，幾靚。再上少少嗱，呢度另一個都經常有人喺度打卡嘅位置啦。都唔錯啊，係咪？呢條路如果去千島湖呢，嗰個清景台都係一路上升海拔噶啦。咁我就唔會繼續上嘅，我一陣間呢就會走而家畫面嗰度呢，有一條山徑嘅。咁呢條山徑喺邊度走入去呢？就行前少少，喺呢度啦，係啦，就係呢架單車落去嗰個位。咁我就會喺呢度落啦。你落先啊！我有少少上嘅。呢段咧其實係越野單車徑嚟㗎。咁嗰啲單車咧，基本上就冇得繼續上㗎啦。個越野單車路段咧就喺呢度落去嘅。咁而家咧嚟到呢度咧就3.5公里，海拔92米。咁呢條路線有咩特點咧？就係佢會挨住個大欖涌水塘個湖畔嚟到行嘅。入咗嚟一陣呢，其實就有啲
有啲位置睇個大欖涌水塘都幾靚嘅。而家大家睇到呢，右邊啊，畫面右邊嗰個山呢，就係小欖山，海拔141米嘅，所以有啲人又叫做141山啊。另外呢個高啲就係圖坑洞啦。咁呢兩個山呢，左右呼應呢，其實就係呢個大欖郊野公園呢個範圍兩個標誌性嘅山峰嚟嘅。繼續行。頭先呢，我都係喺嗰個入口嗰度，啱啱有隊單車隊，我都讓佢哋入咗先啦。咁會有時會見到呢，就有兩條路咁樣嘅啊。咁其實主要呢，佢就將啲人同車分返開咯。右手邊呢條路呢，就俾啲單車行嘅，咁人就行左邊。咁其實冇乜所謂嘅，如果冇乜單車經過，就你是但走一邊都得咯。其實呢一段路呢，係舊嘅麥理浩徑第10段嚟嘅。咁因為用咗嚟做越野單車徑呢，咁所以呢，就將麥理浩徑呢，人行嗰段路呢，就辟咗上去上邊。即係而家好熟，大家好熟悉咧，去千島湖嗰段。咁啊，呢度行咗4公里啦，會經過一個溪澗嘅，即係喺嗰個入口入嚟500米度啦。咁間中會見到有呢啲鏡啦，俾你睇下有冇啲單車駛過。咁嗰邊呢，就啲單車駛落嚟嘅。所以走呢段路呢，都要留意下啲越野單車啊。不過基本上會聽到聲嘅，離遠都聽到嘅。呢啲就係越野單車徑嘅牌咯。呢個位就好貼近個水塘邊啦，一個好闊嘅景啊。嗰個咪圖坑洞咯。我哋喺唔同方位望埋去咁解啫。如果喺千島湖清景台望過去呢，就零零舍舍睇到兩個山峰嘅，主峰副峰。咁啊，而家有呢啲雨啦，不過都唔係好大。行到嚟呢一度係走咗6.9 K， 差唔多7 K 啦。咁即係呢段越野單車徑呢，係總共行咗3公里半。哇！長咗個菇出嚟喺度。我係啲行山友擺喺度嘅啫。咁頭先我就喺黃金海岸嗰個方向呢，即係呢度過嚟嘅。如果繼續去呢，仲有4.5公里去到田夫仔。呢段路個出口呢，就係吉慶橋，亦即係大欖涌水塘嘅東北端。咁我一陣間就會喺呢一度上去。咁呢度上呢，就個方向係去黃泥墩水塘嘅。咁亦都可以去翻大棠嗰邊，接翻麥理浩徑第10段。咁而家就喺呢個位上翻去啦。咁有段石級轉咗上嚟嘅。咁都係一段樹林嘅路嚟嘅。咁其實挨住一段溪澗行咯。呢段接駁路呢，就行下平路，走下斜路咁嘅。而家又上石級啦。前邊呢段石級應該就係最後一段，一路咁扯上去啊。咁上去到邊度呢？一陣間話俾大家知啊。一路咁扯上嚟啦。咁大家應該認得啦，呢度係咪？就係麥理浩徑第10段呢，中間一個嗰啲關帝廟啦。頭先我哋就喺下低呢度上嚟啊，落返去大欖涌水塘咧，仲有1.1公里去千島湖清景台。咁如果走呢個方向就可以去大棠嘅。
嗱，嚟到呢個位咧，關帝廟呢個位咧，就7.8公里，海拔155米度。咁即係話頭先喺下低嗰個湖邊嗰個接駁位上嚟啦，大約行咗1公里。咁呢1公里路程咧，就上升咗大約80米嘅海拔。呢段路咧，你可以理解成係新同舊嘅麥理浩徑嘅一個中間接駁路線啦。咁跟住啲路線咧，就係麥理浩徑第10段啦。咁其實呢段路我走過好幾次啊，亦都曾經拍攝過嘅。咁所以咧，可能我都今次唔會講解得咁詳盡啦。就沿途望翻過去右邊咧，就係元朗啊一帶嘅景色嚟啊。咁而家畫面中間嗰度咧，嗰度有一個位置叫三鑽石嘅。咁我之前都介紹過噶啦。咁呢個位置好多朋友都熟悉啦，千島湖清景台入口啦。嗰個興台之長炮徑啊！嚟到呢個位呢，就8.6公里，關帝廟過嚟呢，就唔夠1公里。而家海拔224米啊！本來都唔想上去噶啦，見唔係太多人，上一趟啦。冇記錯應該係唔記得咗，應該2018或者2019之間開發嘅一個觀景台啦。好啦，而家翻落去啦。繼續沿麥理浩徑順走方向，翻去今朝我起步嘅地方。M183就係呢段麥理浩徑呢個山路同水泥路嘅一個重要交接位啊！呢度上就黃泥墩水塘啦。嚟到呢一度係9.7K， 咁喺個清景台入口嚟呢度係700米度嘅啫。好啦。跟住呢段咧大車路會落返去，而家落大雨啦，好型啊！一路都冇落，而家先落。呢個位就係我2個幾鐘頭前，應該差唔多3個鐘啊，2個鐘頭48分。我就喺呢度落去啦，咁就貼住個水塘邊，跟住就喺一個接駁山路上返去關帝廟嗰度，跟住上去清景台就沿呢條路落返嚟啦。咁係嚟到呢一度呢先至落雨嘅啫。其實就我而家開咗遮啦，其實冇乜所謂啊，因為我都係主要保護個手機啫。咁因為成身其實基本上啲汗水都濕晒噶啦。好啦，咁而家繼續行啦。因為灑咗一陣雨啊，又翻嚟呢個位啦。翻嚟呢一個位置就係前面嗰條係掃管笏村路啦，一路落去可以出翻去就搭小巴嘅，就去翻屯門新墟嗰邊。咁我就走翻今日我嚟嘅路線，
喺呢度繼續上啦。呢個係麥理浩徑 M187啦。今日呢條路線呢，可以講係睇大欖涌水塘嘅近距離睇啦，同埋喺一個高海拔嘅俯瞰嘅一條路線，亦都走咗麥理浩徑嘅新舊兩段啊。上返嚟呢個引水道嘅盡頭啦。今朝就嚟到呢一度呢，就喺呢度落咗去啦。跟住阿壯士嚟到行。而家已經係12:03嘅時候啦，咁就差唔多返到去我今朝起步嘅地方啦。咁其實呢條路線呢，都係我放假嘅時候呢，如果約唔到山腳呢，都係我慣常自己鍾意行嘅路線嚟嘅。原本今日都冇諗住拍攝嘅，咁後來就覺得都拍一下俾大家睇下啦，亦都當係做一個記錄啦。咁所以呢，都係用手機拍嘅啫，個拍攝質素呢，又可能差少少啊。我今朝起步到而家呢，一路呢都係有呢個雷暴警告嘅，不過呢，全程就其實真係落雨嘅時間就唔係好多，亦都唔係好大雨啦。所以把遮呢都係間中要嚟保護下個手機用嘅啫。M192啦，今日呢個路線呢，經過嘅第一個麥徑牌啦，亦都係回程嘅最後一個麥徑牌啦。好啦，拜拜啦呢個壯士。端午節呢個細雨大欖涌水塘近觀同埋高瞻嘅路線，行程就記錄到嚟呢一度啦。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路線。拜拜。大兩支水，咁加埋應該1.4 L到啦，飲晒啦。其實就應該唔需要飲晒嘅，因為我費事孭住佢回程啫。頭先半路都飲晒佢，應該可以剩翻大約300 ml 到。鞋就着對普通跑鞋啫，龍記嘅 R20，好多年前㗎啦，應該都有6年啦。